好，咁啊俾大家睇下啦。其實咧啲板咧就懟晒你呢度。今集咧我哋嘅主角就係呢個啊 IKEA 嘅 Ginobili Skateboard Rack 啊，Ginobili 成日唔識讀。點讀啊喂？Ginobili 啊，Ginobili。Ginobili 係唔識讀啊，瑞典文係好難讀啊。總之係 IKEA 嘅 skateboard rack 啦。各位板友大家好，又係我麥斯啊，咁啊歡迎嚟到浪漫堂滑板工坊。咁咧你可能見到我咧身邊嗰啲嘢咧就清減咗唔少啦。咁啊，俾我 cam 嚟睇下先。咁啊背脊3塊板啦，側邊咧呢紮咧已經唔見咗咯。咁同埋咧，你又見翻我 3D printer 又重見天日啦。咁其實我啲板去咗邊咧？咁啊，因為咧我自己咧已經整好咗一個新嘅 skateboard rack 啦。喺隔離啊，你又見到我有個 skateboard rack 喺度啦。咁啊，上次同大家介紹咗呢個 Origami 嘅 skateboard stand 啦。咁啊，但係1、2個 skateboard stand 咧就唔能夠即係好好地咁安置咁我20幾塊板嘅。咁啊，為咗解決呢個問題咧，咁啊，我終於都開始需要 DIY 啦。咁我就揾咗一個簡單嘅解決方案。個解決方案咧就係呢個用呢個 IKEA 嘅 Nebby 啊。其實咧呢個咧已經係第2次拍嘅 intro 嚟嘅。咁啊，因為咧我發覺我自己唔識讀呢個瑞典文咧，就結果要去做多啲資料搜集先至再拍過嘅。咁都講翻少少背景資料先啦。咁啊 IKEA 嘅Nebby 啦，咁其實 Nebby 係咩嚟咧？Nebby 咧喺就係瑞典裏邊嘅其中一個地方名嚟嘅。Nebby 嘅架咧，咁其實咧佢係一個 CD 架嚟嘅。咁啊，你上翻去IKEA 嗰個網站嗰度咧，咁佢就都有得賣㗎。你可以睇翻佢嗰啲尺寸嘅。咁點解我會揀呢一個 Nebby 嚟到將佢改造成為一個 skateboard rack 咧？咁就即係因為即係佢嗰個尺寸啦，都比較適合我嘅要求啦。咁首先咧，佢就有翻大概2米高嘅，咁啊就即係嗰個架越高，咁你當然可以冧得越多板上去啦。咁同埋啦，佢係實木啦，咁啊比較容易改裝，又冇乜金屬 parts 嘅，咁啊就唔需要擔心話整下有啲金屬 parts 擋住嘅問題啦。第3啦，咁佢嗰個闊度咧，咁佢嘅闊度咧係8寸嘅。咁因為我哋普通一般滑板嘅wheelbase 啦，咁都係14寸左右啦。咁就算你有啲細啲嘅板啊，魚板啊 penny board 嗰啲咧，咁即係就算佢個 wheelbase 比較短啊，咁你都可以攝到落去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揀咗用呢個 Nebby 嘅CD rack 咧嚟到去做改造啦。好，咁改造嘅過程，咁其實都好簡單嘅啫。咁啊即係喺網上邊咧都有好多 skateboard rack 嘅YouTube 啊，去即係教你咧點樣去改造嘅。咁好簡單啦。咁我揀翻即係轉翻啲窿啊，咁啊都係劏翻一條坑出嚟啦。做翻個斜角啦，基本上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咁就我就將佢分咗做上下層嘅。咁啊下層咧就係裝啲即係大啲啊重啲嘅板啦。咁佢個間隔咧就會大少少嘅。咁啊即係個中心點同中心點之間就隔咗15 cm 啦。咁啊上層咧就裝啲細啲啊同埋輕啲嘅板咧，咁就個間隔咧就可以細翻啲嘅。咁我話揀咗做13.5 cm 嘅。咁結果啦，咁啊下層咧就裝到1、2、3、4、5，下層就裝到6塊板嘅。咁啊上層就裝到7塊啊，唔係喎8塊板嘅。咁你計埋個頂啦，跟住結果個 rack 咧就咁裝都裝到14塊板嘅。但係啦有啲板咧，即係因為都幾重啊，同埋都幾厚噶嘛。咁啊尤其是我嗰2塊電板啦，咁啊起碼都3 cm 厚噶啦。咁啊我嗰條坑咧就只係2 cm 嘅啫。咁啊闊已經係闊過Origami㗎啦。咁但係咧嗰啲都塞唔落嘅。呢個即係有rail guard 嘅呢，都係塞唔落嘅。咁嗰2塊點咧，嗰個底座嗰度咧加多條坑，然之後咧就將塊板掟落其他板嗰度啦。咁就等佢唔好周圍發嘅。咁結果啦呢個 rack 咧即係成套啦就可以裝到16塊板嘅。
咁我呢個Nebby 嘅改造，咁同其他嗰啲 skateboard rack 有咩唔同嘅地方咧？咁啊其實我自己都有啲要求嘅。咁啊，第一樣要求咧就係即係簡單易做啦。咁啊結果咧我係只係花一個下晝咧就做好晒所有嘅嘢啦。跟住另一個要求咧就係我唔想轉場。因為轉場咧係一件好麻煩嘅事嘅。咁啊最麻煩，因為我呢度係租噶嘛，咁第時你拆翻又要還原，我又要揾翻個窿，咁所以咧唔好搞咁多麻煩嘢。為着呢兩個原因咧，咁我嗰個 skateboard rack 嘅改造都有少少唔同嘅，我就會喺個底嗰度咧加咗一個好闊嘅底座喺度嘅。咁啊即係好簡單，就咁一塊木板，咁啊搽翻啲膠啊，落翻釘啦，就將嗰個 CD rack 咧。將呢個 Nebby CD rack 咧就咁釘實佢嘅啫。咁啊做翻個斜位啦，等佢挨翻去牆嗰邊啦。咁就結果咧，我而家呢個skateboard rack 咧就唔需要喺埲牆嗰度轉任何窿啦，唔需要釘喺任何嘢嗰度咧，佢都會直咁企喺度，甚至挨翻向牆嗰邊嘅。咁就唔需要擔心佢發落嚟嘅問題啦。咁同埋佢本身係一個CD rack 嚟㗎嘛，咁佢都有啲層架咧，你可以擺翻落去嘅。咁喺有位嘅地方咧，咁啊我就即係放翻嗰啲層架啦。咁啊有啲士啤嘅 parts 啊，多出嚟嗰啲碌咧，咁啊我哋都會放翻落去咧，咁啊慳啲位嘅。Nebby 嘅CD rack 咧，咁啊我喺網上訂嘅，咁就計埋運費咧。就429蚊港紙啦，咁加埋我塊木板賣咗80蚊港紙，其實好貴。咁啊total 咧只係509蚊港紙嘅啫。咁最麻煩嘅即係自己即係改裝嗰方面咯。咁啊你係要花啲時間啊，要用啲架撐去做咯。咁啊價錢嚟講咧，咁啊一定比其他嗰啲平好多。咁始終咧 DIY 咧，咁啊都係方便自己，亦都係錫住個荷包嘅。咁啊，我相信即係香港都冇乜幾多人就會有10幾塊 board 需要搞㗎啦。咁啊我諗都冇乜人會 replicate 呢樣嘢啦。如果你哋有版咧，唔好俾我整啊，好煩，因為好大層好污糟啊。呢啲咧始終咧木工咧，呢啲咧唔係咩 glamorous 嘅嘢，好大層好麻煩，掃餐死嘅。咁啊，即係如果你有需要咧，即係我建議你都係自己整或者或者自己去買個 skateboard rack 啊。係咯，買滑板係一件幾開心嘅事嘅。咁啊，但係嗰個存放啊，都有時都幾頭痕嘅。咁啊，買之前咧一定要諗清楚啦，你要點樣去放好你嘅滑板啦，或者你屋企咧根本有冇一個咁嘅地方咧去晾一個 skateboard rack 啊？好，咁呢個 IKEA 嘅 Nebby skateboard rack 嘅介紹就係咁多啦。咁啊，多謝各位收睇先，記得 subscribe 同讚好啊！